喂喂，大家好，歡迎我翻到嚟 Wilson 打 G Jam 嘅時間啦。咁咧今日咧就想講係一個咧之前都提及過，但係又一路未做嘅一個話題啊，就係咧依家又過咗一年啦，1週年。咁想講下之前嘅一年咧，有啲乜嘢我常用又覺得好用嘅籃嗱。咁利申一樣嘢先。咁首先啦，個名單咧就唔會包括呢個疾風迅雷籃嘅，因為佢嗰個算係1週年嘅 pool， 咁冇都稱唔上有幾常用啦。咁亦都我唔當佢係第一年裡面出嗰啲籃啦，咁亦都因為太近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咧勁敵籃我都唔會包括住，但係今日嘅特別獎就俾咗佢先，因為大家都知道勁敵籃係即係非常之好用噶啦，即係佢效果對象又唔需要分啲。唔使睇，基本上唔使睇嗰啲咩4大踢啊、6大踢啊，又唔使話睇系列啊咁樣咧。用到嘅機會係多嘅，咁但係點解我唔計呢？因為對於我嚟講呢，我係過咗1週年後先抽到啊，所以我用嘅機會唔係特別多呢。我嘅感想唔能夠俾到太準確，因為我而家都比較係 focus on 我幾常用得到呢一點上邊啊。所以咧就變咗啦，我今次就唔包括勁敵籃啦，因為我唔準確啊，因為我太遲先抽到啦。實質上中間有幾多 content 係我會好容易就會落到呢隻籃咧，我講得唔夠準啊。咁嗱，所以就我今次會除咗啱啱上述講嘅嗰2部之外咧，大家見到我呢度，首先要我有嘅籃先啦。嗱，我冇嘅籃就我講唔到啦，我亦都唔會喺我呢個榜度出現啦。咁然後咧，我會揀5部嘅。咁嚴格嚟講，我都排咗1至5名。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就唔需要大家對個名次嘅排名就好分先後嘅。咁我自己將佢哋分咗1至5名，但係其實佢哋如果入得去呢5大呢，其實用嘅密度都大家咁上下接近㗎啦。咁好啦，咁呢第5名開始講起先啦。嗱，第5名呢，其實我有少少貪心想打孖嚟嘅，咁但係呢，我揀咗一個先，就係呢，可能大家都會有啲意外嘅，就係機動戰士高達布拉道嘅呢一隻籃，同埋咁單純因為我呢個係2特而布拉道滿咗特呢，咁我就揀咗布拉道嚟講啦。兩個都係機動戰士高達0079嘅籃啦。咁原因好簡單嘅啫。咁效果對象非常多啦。一年戰爭同埋呢，點解會排喺第5呢？因為佢即係喺第1年嘅遊戲裏面，我哋太常用到啦，勁常用到啊！咁而且就算我當你大師聯盟咧，你基本上都可以用0079嘅機咧嚟自己組到一隊噶啦。咁變咗佢又能唔限 type 啦，唔限 tag 啦，淨係限作品。嗱，呢個就係我對於其他作品籃嘅願景啦。即係當佢第時出到咁上下多嘅時候咧，其實就會有呢個0079籃嘅呢個即係咁多選擇嘅呢個情況發生啊！而且亦都唔需要話。即係對於你揀，即係你驚住話，即係某個 tag 就硬係啲盾機唔勁啊，咁之類咁樣嘅情況咧，就會比較會越嚟越少發生呢個情況啦。咁希望隻 game 行多2-3年呢啲作品嘅籃咧，就大部分都可以去到我哋而家第1年嘅呢個0079籃咁上下豐富啦。即係你見到就算淨係 UR 都講緊15部機啦，呢度即係我呢個 list 裏面都咁當然計咗啲 ULT 嘅，咁但係都叫做數量係非常之多啦。咁唯一而家0079裏面呢紮機裏面嘅唔好處就係都會有唔少係有地形限制嘅機啦，三角形地形嘅機會多啦。咁但係我哋求其篤一啲嘅作品籃啦，嗱，我當就算篤比較多嘅水星魔女啦。咁我而家咧都係計埋 ULT 僅5部啫，咁所以其他作品籃咧，如果你唔係會玩埋 SSR 啊，即係總之 SP 化嘅機啊、開發機啊咁為前提咧，咁其他嘅作品籃就比較只係喺大師聯盟黐線，係永恆之路，喺永恆之路用到嘅機會比較大啲嘅啫。咁就一般嚟講就應該其他嘅 content 會少啲嘅。咁但係譬如今次嘅大規模攻略戰艦嗰啲呢，你都好可以令到即係水星魔女嘅艦啦，呢個嘅 Double O 唔係呢隻舊嘅 Ptolemy
係啦，即係 Double O 嘅艦啊呢啲咧都有落場嘅機會嘅，所以咧作品艦咧都會係嚟緊，我會一路留意住，即係幾時會係值得落場嘅時機，都會之後一路留意住嘅。咁但係因為第一年咧0079嘅 content 太多啦，咁就擺咗佢喺第5位啦。咁而第4位咯，第4位咧就先嚟一隻限艦啦。嗱，咁咧我就第4位嘅限艦就係隻堅盧啦。咁咧我自己就不嬲都有用堅盧隊嘅。其實即係打強敵來襲咁，我即係衰啲講啦，我比較懶啲，我就冇乜手動去打過啲強敵來襲嘅。通常都係掛機掛到幾多層就幾多層，就冇乜係冇啊，近乎冇手動打過嗰啲challenge 嗰啲 level 嘅，所以我仲有部分嘅關係得15、6 level 咁，但係都有大半都係過咗20 level， 或者有啲喺19、20嗰度停低咗啦。咁又因為嗰度石唔多，咁我諗住如果真係要手動咧，等佢之後更新咗直接打20 level 嗰個咧，我先至手動打一次，咁啊冇咁嬲啊。咁啊即係喺嗰啲嘅關，喺嗰啲強敵來襲嘅關咧，就比較因為掛機其實就個策略就同我手動會有好唔同嘅。咁又不嬲都會係，即係你話係咪嗰啲嘢係咪 top tier 咁嗰啲咧？其實就唔係好重要，係睇你點樣搭嗰隊嘅啫。而你睇翻堅盧裡面嘅隊咧，一來我哋有咩炮啦，有一個好大嘅咩炮啦，就係 GP02啦。咁啊，好多人成日都喺度話 GP02廢咧，其實你就真係冇乜點樣認真用過佢啫。其實佢攞嚟掛機不知幾好用。你擺啱位嘅話，其實佢炸嘅範圍非常之大啦。你揾翻個攻擊人坐落去呢，即係你唔好理會佢嗰啲支唔支援啊。其實你照坐翻隻攻擊嘅假圖，或者係京寶範Misha 係啦，你坐翻 Misha 落去呢，其實呢都係可以，即係個傷害其實係可觀嘅。咁啊，攞嚟清一波嘅卒咧，其實喺強敵來襲嗰度都係絕對有用嘅。咁就一來有佢嘅存在啦，二來咧即係有啲我自己中意嘅機啦，巴巴托斯啊，後來就仲有命運高達啊，咁啊中間都有隻自護號呢啲咁嘅勁嘅攻擊機咧喺度啦。咁然後咧怪物克隆亦都係我其中一隻之前中間非常之中意用嘅一隻支援機啦。咁就變咗咧，其實佢嘅腳都係本身係夠嘅，絕對唔係大家口中講嘅咁缺乏機體用嘅堅盧。即係當然你話佢咪叫做非常豐富咧，未去到，但係我要砌一隊，再加上有啲後備球員去換咧，其實係絕對足夠嘅。咁就變咗咧，其實堅盧佢出咗隻限艦之後咧，咁啊佢係同 Destiny 同期出啦。咁啊，我亦都唔係用得少嘅。講真，一路堅盧隊都唔係用得少嘅。咁當然啦，佢同呢個一擊必殺比啊，當然都仲係有少少距離啦。主要個距離就係反而唔係 UR 咯。UR 係確實有唔少係好用嘅機嘅，一擊必殺即係當然會多過堅盧呢邊少少。但係其實我覺得最真正嘅分別喺下面啲 SSR 多啲，因為 SSR 真係尤其是陣間睇個 list 咧，你呢度。你其實大家有 SP 化機都大概呢度望呢個 list 都見㗎啦。其實你會見到一擊必殺嗰度值得 SP 化嘅機係會多過依邊嘅。咁但係依邊唔係冇喎，其實依邊都唔係真係好差喎。即係例如有呢啲嘅流星號突擊自由啦，亦都有即係嗱依一隻嘅狼式嘅巴巴托斯啊，都唔係一啲差嘅 SSR 嚟嘅。咁但係陣間一開着一擊必殺嗰邊呢，你就會見到都係仲係有少少分別嘅，尤其是 SSR 嘅依邊嘅機體。咁嗱，所以就只能夠去到第4啫。嗱，咁第3呢，俾邊個呢？嗱，咁我就賣個關子，咁就一擊必殺呢，就應該會係第2㗎啦，即係啱啱呢度提及嘅一擊必殺。咁第3呢，其實都呼之欲出㗎啦，就係魯波傳道。咁啊，點解會輸咗俾一擊必殺少少呢？咁啊，大致上2個原因啦。咁啊，你好睇你係咩時候去評價呢部艦嘅？咁啊，開服初期啊，一擊必殺艦啊唔使講噶啦，即係尤其是拉克斯呢個限艦嘅版本，首先佢加成多啦，二來佢一擊必殺嗰一刻啲最勁嘅機都喺晒一擊必殺度啦。咁喺呢個魯波傳道出嘅嗰一刻，其實就都已經唔少，即係你會見到有沙薩比啊、
即係有 New 高達啦，咁啊當時就即刻有 Zeta 啦，咁但係你會即係都會同一擊必殺比較之下，咁啊一來有啲係重複咗啦，莎薩比啊呢啲，咁同埋佢當刻嚟講咧，一擊必殺你仲有啲好勁嘅 SSR 喺度，咁而嗰一刻嘅開發嘅一啲，即係一來嗰陣時未出 New 高達嘅主線故事啦，咁佢開發機嗰邊有腦波傳導嘅 SSR 咧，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去到好勁咧？其實你要砌足一隊嘅話就未係好夠嘅。咁但係個 timing 去到咧推出呢個嘅白卡啊，即係卡比尼啦，咁去到甚至乎後面有 Unicorn 嘅鹿骨啊，咁嗰啲前後啦 High New 啦，咁呢啲當啲腳齊晒啦，而盾機佢亦都有呢個 Banshee 啦，咁啊最開頭就算你話narrative 咁樣有約拿喺度咧，咁其實你有其他嘅呢個聯邦 tech 嘅盾機咧，亦都有唔少會係呢個腦波傳導，包括後來推出嘅 F91。咁就其實啲腳咧要乜係有乜咁滯噶啦，即係其實你一打開個 list 都，你睇啲人腳仲多過頭先0079艦啦。如果依刻嚟講啊嚇，因為仲多咗啲 Psycho Hello 啊咁嗰啲咧，咁就仲多過0079依家啲腳。咁啊，亦都頭先有好多熟悉嘅面孔啦，自護號啦，亦都會係有腦波傳導。所以你話呢一個嚴格嚟講嘅，就算擺着依家嘅角度睇咧，其實你呢個腦波傳導同一擊必殺啊，隨時都係平分秋色嘅啫。講真，咁但係就畢竟呢邊咧就輸少少嘅加成突爆咗啦。你見到我咩有唔知有兩個鋪加埋咧，無啦啦 Y 幾次 Y 爆咗啊嘛！我呢部腦波傳導艦，咁就 Y 爆咗咧，都係36% 嘅啫。咁而一擊必殺艦呢，總之限艦啦。如果佢係升爆咗咧，突爆咗咧係44% 嘅，咁啊都始終差咗有8% 咧，你都不能夠無視呢個分別。咁啊，所以咧就屈居咧就第3嘅啫。即係並唔係話咧，呢一刻嚟講就一擊必殺個 tech 真係勁好多，就唔係咁嘅意思。咁啊，腦波傳導依然都係勁嘅。咁嗱，但係嚟到第2位嘅呢個一擊必殺啦。第2位嘅一個一擊必殺咧，除咗係贏呢個限艦贏咗 percentage 之外咧，你見到佢個 library 都非常之豐富啦。咁同埋有一個比起腦波傳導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基本上咧就會跨過咗呢個 UC 同非 UC。咁當你組隊嗰陣時咧，能夠即係叫做去組，尤其是大師聯盟啊咁嗰啲時候咧，咁你好多時候都可能要 UC 非 UC 嘅機都需要落隊啦。佢嘅 bonus 亦都可能係橫跨，唔關 U 唔 UC 事咁去橫跨啦。咁啊，好多時即係你唔同嘅組合都有機會出現嘅。咁然後腦波傳導咧，話就話佢一個唔關 U 唔 UC 事嘅 tech 啦。其實你要非 UC 有腦波傳導，佢要落嘅話都落得㗎，都會有1-2部可以落得啦。咁但係畢竟你當佢90%都會係關 Psycho Mill 即係嗰啲UC 裏面啲新人類或者強化人相關嘅一啲機體事啦，9%咁滯㗎啦，係啦，咁就所以咧，佢嚴格嚟講都係一部 UC 專用嘅艦嚟嘅腦波傳導，咁一擊必殺就冇依個嘅界限喺度，咁啊大家其實大家囊括嘅嘢唔同啦，咁你就好難話邊個好過邊個嘅，如果單純講個 tech，所以我覺得一擊必殺同腦波傳導咧，今次拉克斯呢個艦咧，或者係叫做同呢個貝積加嗰部艦咧，其實原則上就只係大致上就係個加成嗰個嘅分別嘅啫，即係基本上就係呢8% 嘅分別。咁大家就點解我話我呢個名單呢個排名並非絕對呢？其實個真正嘅原因係大家擁有嘅機同埋大家升嘅 SSR 未必一樣，即係我哋大家主力用嘅機，咁唔好話我哋唔好講抽唔抽到啦。你就算選擇用齒輪突爆，你嘅選擇同我嘅選擇都可能唔同噶嘛，咁就大家自己睇翻佢嘅效果對象，邊啲係你嘅主力為主，咁嚟去揀翻你自己嘅名次。咁但係至少咧，呢兩部艦都絕對係我會覺得係幾值得去即係叫做升嘅。即係如果我當我換齒輪，咁當然啦，換齒輪嚟計咧，就正路嚟講就突呢啲限定艦咧就着數啲。係啦，咁就但係嗱冇絕對啊，呢啲嘢真係冇絕對啊。咁但係原則上就限艦咧，
就比較少會再掉翻出嚟啲。咁啊，暫時淨係得呢一部嘅拉克斯嘅一擊必殺咧係有叫做復刻過嘅啫。咁其他嘅限艦就冇嘅，所以咧原則上都係將嗰啲哋大師聯盟換嗰啲嘅突破零件咧就掉翻落去呢啲艦度就着數啲嘅，係啦。咁啊，最後啦，第一名咧，如果我咁樣擺，大家都好可能已經知道我嘅第一名會係俾邊個噶啦，就係呢個咧嘅王牌機啊。咁王牌機就點解咧？嗱，我哋就咁睇效果對象，嗱。就一來就同一擊必殺個 UR 個數量都幾乎係即係等於係一樣噶啦個數量，同埋啊，其實話就話個 tag 叫王牌機，你見到呢度啲樣呢，有首先啦，有一大半都係主角啦，你見到下面有一紮都係主角啦，然後呢，你零星亦都會見到有一兩部嘅王牌係啦，有一兩部嘅勁敵機係王牌機嚟嘅，咁。其實呢，就如果你話真係去講嗰啲勁敵嗰扎呢，通常而家你見到呢度係寫即係有王牌機，有石夢力啦，有呢個嘅正義啦，咁仲有啲勁敵去咗邊呢？咁啊好多時呢就會分別去咗，有啲係叫指揮官機啦，即係例如呢個嘅再生高達啦，佢都唔係王牌機嚟嘅，變咗指揮官機嚟嘅。咁啊，亦都有啲係專用機啊咁樣啦，咁啊，所以就分散咗少少。咁但係呢，主角呢一邊呢就好興用王牌機嚟去做佢嗰個6大 tag 嘅，係啦。雖然王牌機係6大 tag 啦，就冇4大 tag 咁，即係 suppose 啊，就冇4大 tag 即係一擊必殺啊、堅牢呢啲呢咁多機嘅 suppose 係。咁但係偏偏王牌機喺6大 tag 裏面嚟講係多機到咁嘅，即係就算你嗱，我當我撳下其他嗱。嗰6大 tag， 我哋撳下其他嗱，例如有啲咩啊專用機啊，我哋撳專用機嗱少，即係都，但係佢唔係叫做少好多，其實 UR 嚟講少4部，咁但係都係幾明顯地少咗嘅，你會見到幾明顯地係，即係或者能夠會經常落場嘅機係相對少啲嘅，係啦。但嗱，我講真啊，呢個 list 我算係，我覺得係容易組到隊嘅 list 嚟㗎啦，已經係。咁當然就更加唔使提嗰啲咩大型機嗰啲啦。大型機我想講，我一隻都冇留，我全部拆晒，攞咗嚟做齒輪基金。咁啊，所以就大家即係大概都 feel 到㗎啦，即係都知我想講乜㗎啦。咁就所以叫做，因為主角機畢竟佢而家 UR 咧，啲主角機通常都係。即係衰啲講啦，即係始終主角機係吸引大家課金嘅一個元素嚟㗎嘛，咁就通常都大部分都 set 得 OK 嘅，就暫時都冇話真係出得好服嘅啲主角機，講真，多數都真係用得嘅。之後尤其是嗰啲限機咧，即係由神高達開始咁樣咧，你見到神高達 OK 啦，3高我覺得可以啦，還好啦，唔算出得特別突出，但係還好啦。咁你後面依家 Double Riser 啊〜即係叫同埋即係最衰係 Wing Zero 唔係王牌機啦，同埋狼王就唔知點解一開頭係王牌機，跟住即係呢個第六形態嘅巴巴係王牌機，跟住然後去到巴巴托斯變咗專用機啦，即係唔知點解要轉啦呢樣嘢。咁啊，你見到佢都叫做豐富嘅嗱，咁但係呢，王牌機依家暫時呢，你問我呢，真係唯一缺點就係佢即係叫做雖然有盾機。即係有一年戰爭嗰度有2部啦，但係就2部都係同一個缺點，就係4移動力啦。咁啊，然後石夢力呢啲就個駕駛員出問題啦，冇雙盾啦。然後呢個巴巴托斯第6形態就本身直頭冇盾啦。咁然後呢，正義高達又係衰駕駛員咧，你係要用一個冇契合度嘅雙盾人嚟去代替啦。即係有依啲。又即係 F91 又係啦，大家明啦。不過 F91 個缺陷係比較細啲嘅，其實 F91 喺度喺王牌機裏面嚟講，可能係最好用嗰隻盾嚟嘅，因為佢坐翻呢個地球聯邦人就已經有埋嗰啲加成㗎啦，即係有嗰啲減傷㗎啦。即係簡單嚟講，坐嗰個胡力奇啊、約拿啊、伊奧啊、利迪啊咁樣已經4個咁嘅聯邦雙盾人咧，都可以攞到減傷，甚至乎有部分仲有增傷添。所以咧就已經係最少問題嘅就係 F91 啦。咁然後依家當然就盾機仲多埋呢個攻守兼備嘅 Double Riser 啦。
就所以令到呢個王牌機呢個艦咧，其實Double Riser 我覺得都佔咗好大嘅功勞添啊，甚至乎依家即係多咗呢一部機咧，就更加令到部王牌機隊係極度完整啊！一開頭你仲要諗下嘥一個位去擺一部盾機，而家你直頭可以咧，連個盾機嘅嗰個名額咧都可以有輸出。咁啊，呢個喺王牌機嚟講係真係非常之加分嘅一個位。咁而佢嘅王牌機呢個咪應該話 Double Riser 咧，如果唔坐王牌機，唔坐零零艦，其實佢係要坐電光石火，連電光石火都唔差。但係咧，就畢竟咧，佢已經依家電光石火本身個最大問題就係佢 High New 啊、Zeta 呢啲咧係可以用到呢個嘅導波傳導嚟去取代，而佢電光石火艦又冇限定艦咧，就相對冇咁吸引嘅。咁啊，所以咧有權衡咁多樣嘢之下咧，咁啊其實本身都想講電光石火咯，同埋突破力嘅。咁但係就真係相對咧，我自己用係用得比較少啲嘅。呢兩隊突破力都仲多啲，電光石火我諗算係四大踢裏面我用得最少嗰部艦嚟㗎啦。咁就因為用得佢嘅時候，可能就已經反而揀咗導波傳導啊，或者其他嘅一啲踢嚟用啦。咁就呢個係所以就冇絕對嘅，呢個係我自己用得幾頻密嘅5大排名。咁大家亦都可以講下你㗎啦。咁啊講下你自己用得最多有邊部呢？即係呢度咁多個 supporter， 咁就分享下啦。咁啊講可以，你有心機嘅話，講埋你平時用啲咩隊啦，即係你用嗰部艦係砌啲咩腳俾佢啦咁樣。咁就嗱，今日嚟到呢度都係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啦。咁啊記得follow 埋 IG 睇模型，然後呢度咧就撳翻個 long 收睇最新嘅影片。咁就有啲甩咳啦，今日都有啲攰啊！講真，即係啦，即係呢兩日大家見到 IG 都知係出入醫院咧，有少少頻撲，咁啊個人有啲攰啊，咁就多多包涵，多謝大家嘅收睇，多謝，拜拜。